你係咪睇漫畫長大嘅呢？如果你唔係嘅話，可能你未有機會接觸到，但係當你睇完第一本，你嘅成長可能就會多咗好多唔同嘅色彩㗎啦。好，大家好，我係 Jerry 曹志豪。呢本書呢，就係失敗的我被放上了置物架，係我同演員蔡潔嘅第二本合作嘅作品，亦都係港漫動力第4屆嘅入圍作品之一。咁呢本書係講乜嘅呢？呢本書呢，其實係講一個失敗者嘅故事。咁呢個故事呢，入邊呢，其實呢，同你同我都會遇到嘅問題就係今日以前會一啲名人或者公眾人物先遇到嘅就係網絡。但係今日你同我可能每一個人都會同樣地遇到嘅，咁所以呢個我估大家都會有共鳴啦。而故事入邊嘅主角叫一一啦，係一個 toys 嘅 designer 啦。咁入邊佢被網捕之後，其實佢經歷咗好多，差不多真係面對唔到，係咪要繼續可以生存落去？佢都成疑問啊！佢一路逃避嘅時候呢，喺個逃避嘅時候，又好特別地走咗一個奇異嘅空間。喺呢個奇異空間入邊咧，佢就遇到一啲佢係一個 art toys 嘅設計師啊嘛，咁就見翻佢自己嘅作品，活生生喺佢眼前嘅對話，咁好似一個 fantasy 嘅世界啦。咁究竟入邊講乜嘢咧？就留翻大家自己睇。咁咧入邊咧嗱，呢本書咧其實係我整個 project 嘅第一個階段。第二個階段係咩咧？第一個階段咧嗱，呢位女主角一一咧就係主角，但係第二個階段咧其實佢已經唔係主角咯。點解咧？又話都可以講係一個隱身嘅主角，因為咧，我哋佢呢個 artist 嘅角色咧係繼續出現嘅。佢嘅主角應該喺呢度。佢入邊啦，故事入邊叫我啦。咁咧，我會嚟緊，我會將佢實體化嘅。咁實體化我會出 figure。咁咧就究竟點樣嘅形式係少量嘅 art toys 形式啊，定抑或係量產咧？當然我仲會諗下啦。但係如果有投資最好嚟揾我啦。咁咧就我會先做第一批啦。咁咧我就會喺大概11暫定啦，11月中至尾啦，我哋會有一個呢一個 figure 嘅展覽啦，咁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好，大家好，我係袁振剛 Jacob。咁啊，我嘅作品咧叫做 One Two Ready Go 準程度。咁點解我會有呢本作品出現咧？都係因為我有一個女女好中意跳繩。咁有一日我就忽發奇想，覺得其實香港跳繩運動咁犀利，其實如果我哋都可以用其他層面去推廣到花式跳繩呢個運動，我覺得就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就膽粗粗第一次去畫漫畫啦，咁就完成咗一本大約280頁嘅短篇漫畫。咁希望大家可以去睇下內容啦，咁去支持一下香港嘅運動員啦，同埋支持一下香港好出色嘅花式跳繩。大家好啊，我係一峰，係一個香港嘅漫畫家。唔知大家有冇睇開漫畫嘅習慣呢？嗱，我知你好似唔知道香港有漫畫嘅。咁其實香港呢幾年都有好多唔同新嘅漫畫家出現。咁而家我係其中一位。咁我哋參加咗一個叫香港港漫動力嘅一個活動。咁我就今次有本新嘅作品叫做《Bombas》啊！嗱，呢套嘢有勁抽啦，其他嘢就可以留意，但係呢本你一定要買。點解咧？因為呢個係結合咗一個 cyberpunk 加妖怪元素嘅故仔。但係而家其實已經出街咗㗎啦，好多人 feedback 翻嚟咧就話：哇，不得了！一峰，你今次呢個故仔真係好想繼續睇落去。咁除咗而家買呢本之外咧，咁嚟緊我11月尾啦，應該都會出到第2季嘅作品㗎啦。咁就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同埋香港漫畫啦。多謝你。係大家好，我係曾在書阿蕭，咁參加咗第4屆港漫動力，創作咗一本漫畫叫《小汪快跑》。本書係寫俾一部分好似小汪咁樣嘅人嘅，咁希望大家喺書局見到，有機會嘅話就揭下佢啦，咁樣。好，大家好，我係廖光祖。我好開心今次參加咗港漫動力4
咁我出咗一本漫畫啦，呢本漫畫叫《三腳丫》，咁其實係講一個5歲嘅小朋友嘅，佢同佢婆婆啦同媽媽嘅一個有少少 sad 嘅溫情故事嚟嘅。咁當中入邊咧，其實佢有啲有三腳丫嘅 character 啦，同埋有一個單眼嘅貓。咁其實咧，佢哋呢兩個 character 咧就陪伴呢個女主角，去一齊去經歷佢一啲比較 fancy 啲嘅情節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同埋支持，多謝大家。好多人都話啦，無論係 AI 又好，或者個時代進步都好啊，好多行業或者好多工作嘅崗位咧都會被取代。咁所以咧，今日請嚟嘅究竟呢個崗位嘅人係咪會俾 AI 又好，或者根據嗰個潮流不斷向前行而被取代都好啊？呢個崗位仲有好多人係堅守緊嘅，就係香港一眾嘅漫畫家。咁啊，請嚟幾位自我介紹一下先。大家好，我叫袁振剛 Jacob。好，大家好，我叫李光祖。係我係真在書阿蕭。大家好，我係 Jerry 曹志豪。大家好，我係林海峰，係 Boommax 嘅漫畫家。好啦，咁我正話講到咧，就話喂，會唔會係有一個好多人都話啦，係咪一個夕陽工業或者夕陽嘅崗位？你哋認唔認同咧？我唔認同，唔認同點解咧？唔認同，嗯因為我覺得其實有啲嘢就係話，我經常問自己，嗯我想做就會做㗎，嗯即係你問你想唔想啊？想嘅話一定揾到方法，所以我又唔擔心嘅呢樣嘢係，唔覺得係正嘅，係正面好。我又唔好難講嘅，因為我本身又唔係呢個行，嗯咁所以你話啊，漫畫係咪夕陽行業？其實我以前好中意睇漫畫，嗯但係當今次有機會參與呢個漫畫製作嘅時候，叫做殘咗半隻腳入行嘅時候，先開始了解而家漫畫市場面對緊嘅嘢，咁都同自己少少背景有啲關係。我自己本身係做創作啊嘛，咁都會嘗試去諗好多方法，究竟漫畫仲有冇第二個方法去營運？咁但係其實苦心自問係唔用，同埋我最大個誤就係覺得好難靠一個人嘅力，所以你哋覺得今次參加咗港漫呢個計劃，其實我覺得好開心，有好多人仲係有呢個志向。如果我哋大家多啲嘅力走埋一齊，應該係再唔係夕陽行業咯。係啊，即係呢個要俾啲掌聲講慢動作先，即係你要好爸爸，咁嚴重喺度。我真係咁大。關於夕陽行業呢個講法，其實我感受冇咁深嘅，因為我冇見過佢嗰個輝煌嘅個行業喺邊度嚟？幾時有啊？又係喎。係漫畫家呢個字對我嚟講都幾遙遠嘅。由我細個開始都唔會有咁嘅想像嘅，咁即係佢從來冇出現喺我嘅職業嘅選擇裏面啦。咁到今時今刻為止，我都冇乜真實嘅感覺對於呢個字。咁如果將漫畫睇作一種創作嘅媒介嘅話，我又覺得佢一直都會喺度嘅。其實好多年輕人喺好多唔同地方，無論係二次創作定係原創嘅範疇都好，都做緊好多唔同嘅投入嘅。無論係創作者抑或係讀者都好。咁嗰個佢個規模未必好大，但係嗰個流動性一直都喺度嘅，所以我又冇好我冇冇嗰種咁深嘅體會咁樣。係啊，不過多謝你啊，因為你真係突破盲點啊！我成日聽好多人講一個題目咧，就係咩香港樂壇已死，或者香港電影已死，成日聽到呢一句説話噶嘛，跟住套落去任何界別都可以用香港乜乜已死咁樣啊！我成日話係咪真係死咗咧咁樣？咁但係原來唔係啊，即係佢突破盲點就係、如果佢冇見過風光嗰一面，咁佢咪我係咯，佢咪何來有已死咧？咁一嚟就係咁樣。咁如果對於新一代嚟講，香港樂壇係未死㗎，因為佢冇聽過舊嗰啲啊嘛，或者冇睇過舊嗰啲電影有咁賣座嘅時候，個時間做嘅問題。所以如果當大家再要去提香港邊個界別已死，即係話證明你係老啊，因為你經歷過之前後生嘅係咁樣。咁有個問題，咁而家算唔算好風光咧？好
風光，咁又講唔上好風光啊！嗰個硬件，我覺得都係好缺乏嘅，即係嗰啲討論嘅平台啊。即係如果佢有一個創作有一個嗰啲循環，即係有個健康嘅生態嘅話，理論上我哋做咗啲嘢出嚟之後，有人睇啦，跟住有人 feedback 啦，然後我哋收到嗰個評價，我哋可以作為某種動力，跟住可能又繼續創作落去啦。嗰個評價嘅部分，嗰個平台，我覺得係缺失咗嘅，即係佢冇一個集中到作者同讀者嘅地方。本身香港人最中意用嘅 IG 同 Threads 都唔係一啲適合，Threads 會好啲，但係咧大家講嘢都幾苛刻噶嘛，總之佢冇進入到一個好總之成件事唔好健康吧。就缺乏咗聚埋。呢個我覺得係涉及網上面留言咧係唔使負責任，所以佢哋可以肥，即係講啲好 mean 嘅嘢。咁所以就令到你想嗰樣嘢係健康化咧，其實係做唔到咯。即係等於佢遮咗面具，佢可以講好不負責任嘅嘢，我講粗口成嘅。咁變咗其實你想要嘅嘢其實係另一邊嘅事。即係呢個探討第二個課題嘅，係互聯網上的黑暗自己，即係第二個課題。我哋講翻，不過同你傾偈幾有趣啊！因為真係我覺得係一個年紀同埋一個年代上嘅分別。即係我聽你講嘅嘢，我感覺到自己原來真係好多嘢需要去學習啊！學習翻新一代嘅人嗰種思維模式啊，係啊！即係譬如你就話講話可以同啲讀者或者佢交流啊互動咁樣，以前即係恃老賣老咁樣。以前個年代，譬如出本漫畫或者我哋拍一啲電視節目或者電影咁樣，我哋係完全冇渠道去收翻啲觀眾嘅 feedback 嘅，係零渠道啊！所謂嘅渠道咧都係寄信啊，口耳相傳啦、寄信啦、有限嘅筆跡啦、筆觸啦，話俾你聽點嘅啫，其他就靠估。同埋將佢睇收視咩嗰隻數字化咗佢咯，量化到就係成績啊嘛。所以即係其實到而家都係好無奈嘅。咩叫好，咩叫差咧？係冇定義噶嘛。數字咯，數字高就叫做好，數字低就叫做差。但係呢個係一個好我講個好難俾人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差嘅標準嚟噶嘛。但係亦都好現實嘅。就係大家都信現實嘅嘢咯。你有幾多 hit rate 咁啊？俾幾多錢？唔係因為所有作品都需要資源啊嘛，數字就係數字係咯，呢個係好冷酷但係又好似不爭嘅事實。係啊，但係又睇到另一番嘅即係唔同年代嘅人嘅一種睇法我真係要叫聲你師傅先得，我同我學習先得。我同阿蕭都係新一代嘅。我都係冇經歷過，冇經歷過，好因為我聽已經啲前輩話過咗最咩，所以我覺得而家對我嚟講，我覺得唔係一個夕陽，係一個好黎明嘅一個時間咯。因為黎明前一定係我經歷過一個好黑暗嘅時代啦。黎明多數係咩啊？好大霧嘅。其實我而家好多人都揾緊一個新嘅方向或者新嘅一個形式去做一個創作人。咁所以譬如以前有個位係咧即係一般人聽過香港漫畫，覺得係好老派嘅，即係可能係啲連環圖啊，啲好經典嘅 IP，譬如龍虎門啊、風雲嗰啲比較經典嘅 IP 啦。佢哋唔知原來新嘅香港做咗個新嘅漫畫家出緊新嘅作品。咁我覺得呢幾年開始大家開始留意到啦，因為過咗黑門時開始問原來香港有話小華一封啊，然之後曹勇啊，然之後仲有好多即係開始會重新留意過，因為我覺得前幾年咧樂壇已死嘅，其實而家你見到YT 啊、Tyson Yoshi 啊，其實好多開始上緊嚟啦，即係已經一個重新嘅新四大天王係即係一個新氣象開始一個，我覺得漫畫嚟緊都係一片光明啦。係啊，好啊，即係好開心，就係見到幾位咧，其實好似喺一個黑暗裏邊，但係其實咁多位都有自己嘅一種動力同埋嗰種熱血喺度，亦都有自己嘅一種好強嘅睇法，呢個係最想見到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咁多位傾偈，好開心。但係始終你哋係漫畫家，咁所以今日嚟到唔係淨係可以見到你哋去講嘢，同我哋去傾偈，好想見到你哋畫一啲嘢出嚟。所以今日咧準備咗一啲題目，麻煩用你哋嘅筆觸去話俾我哋聽，就係第一個
畫一幅自畫像，究竟你哋眼裏邊嘅自己係點咧？第二個就係正話我哋講過啦，你哋對香港漫畫嘅前景又有咩睇法咧？咁而家就要交俾幾位咧，就要點樣用佢哋嗰個即係嗰支筆，又或者用而家啲電子產品，將你哋嘅睇法畫出嚟。唔該晒咁多位。經歷咗呢段時間之後咧，就睇下咁多位畫成點樣先啦。咁我先從一個咧，即係數碼高手啊，個個都係揸住紙筆咧，就突然間有一個攞住啲電子產品出嚟。究竟你畫咗幾多嘢先？先睇睇你嘅自畫像先好嘛？自畫像就唔係淨係自己咯。點解用呢張代表自己咧？唔知啊，咪慢慢。我年紀唔輕啦，咁經歷完好多嘢之後，其實我覺得人生真係唔係淨得自己嘅。咁我覺得比較代表到自己嘅就係我有一個好完整嘅家，有個好好嘅 family， 我就覺得已經係好代表自己，或者最理想嘅自己。所以就有一家人一齊整。我睇緊漫畫，佢哋會八卦我啦，家姐會跳繩，細妹會打乒乓波，我太太會依伴住我一齊。咁我覺得呢個係我最代表到我自己嘅人生。但係咧，即係我一路睇呢幅畫咧，如果你話呢幅係代表人生咧，係得你自己開心嘅啫喎。嗱，另外嗰三位你太太同兩個女咧，好不屑你嘅喎個反應。點解會係咁樣嘅狀態咧？唔知咧，我覺得好多時我一家之主啊嘛，我佢 enjoy 咗嘅時候，同埋有時我而家做好多嘢都引起佢哋好奇，即係好似我女跳繩咁，即係佢會跳咯，但係我又無啦啦走咗去畫本漫畫咁就帶咗佢去接觸多咗好多一啲除咗跳繩以外嘅一啲經歷咁所以其實我唔知可能真係潛意識嚟，我覺得我不停做緊一啲嘢，而佢哋都好好奇睇緊我發生緊啲乜嘢事情。OK， 好，聽下做嗰張先。自畫係。點解會係呢一個？咁本身呢個就係一個大叔啦，係自己我都係一個大叔啦。咁可能佢呢個造型會比較肥啲啦，咁係我理想嘅形象嚟嘅。理想嘅自己啊！咁你要再俾心機。係啦，我向呢個方向發展緊。咁其他嗰啲角色都係我近年或者參加一個港漫動力嘅做嘅角色嚟嘅。係就係三腳貓啊！係啦。係三腳鴨，三個鴨，三個鴨係啊。好，睇埋阿上面阿蕭。呢個魚呢條魚，唔係幾聰明嘅樣。好中意佢個肺。因為個名，經常有人讀錯，所以就讀錯咗就會變咗做魚。叫咗你就係魚，係，所以你就係想畫一條魚就代表自己啦。係，好，好，曹總，咁見到啦，即係咁咧，其實咧，佢係我隻狗，咁咧我係即係佢代表住我嘅，幾乎係所有嘅愛啊咧，咩都係因為佢一齊行咯。咁而我亦都想俾自己而家一樣，我亦都做緊就係我不斷跑咯。我希望係向前跑，希望帶住我重視嘅人同感情，所有嘢一齊跑。好，一峰，大家都好有寓意嘅。咁我自己就係一個飛緊嘅一個向前衝，即係一個喺迷霧中不斷向前衝、尋求突破嘅一個自己。咁我覺得做漫畫家其中一樣令到自己堅持嘅就係一種中二病啊，即係覺得自己一個超級英雄啊、拯救世人。我覺得係點都有呢一啲元素喺我骨子裏邊，所以喺呢一度咁我中間都有我啲角色啊咁啊衝緊，同埋而家個世界發展得好快，所以一定要飛，係啦。OK， 好啦，跟住第二幅畫咧，就要麻煩咁多位畫出嚟嘅咧，就係
看似好似一個好嚴肅嘅題目，但係透過你哋嘅筆跡，可以點樣去表達？就係究竟咁多位對香港漫畫前景點樣睇？我哋就睇翻數碼化先啦。唔好意思啊，呢個頭先有啲甩漏，有啲講好似唔識畫畫咁。好，點解會係呢一幅咧？咁點解咧？其實我又好似冇乜資格講呢啲所謂香港漫畫前景，即係我啲好初步。其實應該年紀唔係我最細，但係好似應該年資漫畫年資應該係我最細。咁但係又我唔知我最大呢一年裏邊不停畫嘅情況下，一路畫畫當然要完成作品，但係都個過程裏邊都了解好多而家漫畫圈嘅生態好，或者而家因為好似我補翻一啲空缺咁樣，咁亦都有少少關於自己背景，我哋做嗰啲創意工作啦。咁其實都覺得年代係唔同咗嘅，係要可能轉變一下，唔係用以前嘅方式去營運。但係究竟係要點樣去做？其實忽發奇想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咁但係其實所以啲講句就係冇咩好大嘅總結嘅。但係點解會畫呢幅畫或者呢個狀態？就係其實我覺得市場依然有好多觀眾係，雖然可能少咗人睇漫畫，有機會係咁。但依然都仲有好多人睇緊漫畫，咁台上嘅人就好似咁我哋一班漫畫家咁，但係點解會咁多人咧？其實甚至乎側邊點解仲係就係嘗試掹緊啲人過嚟咧？其實我覺得一個人太薄弱啦，同埋我覺得應該真係要多啲人繼續投入翻呢個行業啦，或者呢一個氛圍裏邊嘅時候。咁所謂集結大家嘅力量，先有機會去做得更加好。希望係，即係當然希望係有呢件事，同埋呢一個畫面真係可以發生到啦。好，睇同埋阿祖，係我話哇咁嘅，咦係啦，點解係咁咧？好似講緊係香港漫畫嘛，咁我覺得香港漫畫咧其實係好多星星嘅，我哋啲前輩啊，其實係發光發亮過啊，咁已經係喺神態嗰度啦，已經咁即係我哋會見到好多流星啊，呢啲可能比較新嘅漫畫家或者新嘅漫畫人啦，咁佢哋會投放咁點樣先至會俾人見到啦？咁即係其實好似係代表大家可能都係默默咁付出，但係有機會睇到，有機會見唔到，或者有機會變成一個好明星咁咁樣，點樣先俾人睇到？可能留慢啲啦，咁樣咁我就突然之間你呢個主題，我就諗起個咁嘅畫面啦。OK， 嚇得我啊！我見到咁多黑色咧，我以為你係咪覺得好前景又好黑暗喎？其實只要繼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載體嚟嘅漫畫，畢竟都係比較一個講漫畫容易講故事嘅載體，咁一定會有佢存在。OK， 好，我早過呢組好犀利啊！你成日調轉咗，即刻佢上升緊成個，係嘛？係啊！你真唔從唔同角度睇啊！一飛沖天啊！係啊！即係向上，佢四邊擺都得喎，好勁啊！呢個作為漫畫人咧，一定要有創意嘅，你可以睇到咁嘅，先證明你係。大家都睇，你畫得犀利啲。好，睇咗阿師嗰張先。呢個咧應該要係青青草原嚟嘅，係咁。不過我支筆畫下冇墨，所以佢就好感受到佢好正嘅啫。大家後生嗰班咧，尤其係青出於藍啦，咁啊冇人家行開，我哋一齊努力，尊重。佢要喺好多唔同基礎之上先可以有草生出嚟嘅，同埋希望係咩都有嘅一個狀態，即係如果依家香港嗰個市場或者個圈子係咁樣，咁應該係花或者雜草都可以。總之希望百花齊放，樣樣都有。係。好，唔該晒。咁啊，同阿蕭一路傾偈咧，學識咗好多年輕人嗰種嘅思維同埋啲用語啊！即係呢個係我今日我都獲益良多啊！真係。
真係我真係好開心同你傾偈啊！好，睇多一封先。哦，係。咁我呢個係連埋我頭先嗰幅自畫像一齊。呢個自畫係一個自畫像。咁我另一張點樣睇香港畫情景，我就覺得係一個充滿係啊，唔係我哋嘅前景，即係覺得係衝緊嘅時候，其實而家仲有好多留白嘅位置啊。咁就即係之前我成日都講話，而家黑暗嘅時候應該係我哋處於緊嘅，但係我哋嚟緊會係黎明啦，之後就係一個光輝嘅一個，因為我覺得即係見到水到盡頭啦。唔係，我覺得冇睇得咁淡喎，因為哇睇得咁淡，因為好老實講，我真係未見過高峰啊，所以我覺得嚟緊仲有好多，同埋同埋好多新嘢，譬如 AI 啊，好多平台啊，其實都不斷咁喺度開拓緊。我覺得所以其實作為一個漫畫家喺呢個市場，你嘅形態可以好多轉變，但係你嘅機會仲有好多。係好，好。咁我咧就畫咗，都係見到啦。咁其實我會覺得係嚟緊會係百花齊放。咁我都覺得好，事實真係做緊啦。咁用雙手畫緊好多唔同花出嚟咯。咁我覺得係我見嘅將來咯。好啊！咁今日咧，即係睇到咁多位，其實就算係一個無論係咩嘅狀態底下嘅環境，最緊要就係亦都感受到佢哋嗰份嘅堅持，同埋咁多位對畫漫畫嗰份嘅熱血，同埋嗰份衝勁。即係呢個就係今日，即係雖然同大家接觸嘅時間唔係話特別長，但係我深深感受到同體會到，所以我自己都好開心今日同咁多位傾偈。咁希望好快可以見到你哋嚟緊有好多不斷即係出產嘅創意變成一個創作，可以俾我哋見到。咁當然咧，最緊要就係如果大家希望佢哋更多嘅作品俾大家睇到，就係一定要支持佢哋，因為呢個就係佢哋有佢哋嘅創作啦，我哋都要做我哋支持創作者嘅崗位，就係我哋不斷去睇，不斷去了解，同埋唔好放低本漫畫書。其實呢一樣係可以令到你哋嘅成長充滿色彩嘅。多謝晒咁多位先，唔該晒。